大家好，又係黃學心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唱呢首歌之前呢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大家有冇前幾年有冇聽過呢？有一個線路通車呢，冇錯啦，就係屯馬線，即係由屯門去到烏溪沙，全長好長嘅。咁呢就貫穿九龍，貫穿東西嘅。咁呢有27個站，喺成個鐵路網絡入邊呢最長嘅一個車站。好啦，通車嗰陣呢，你知唔知有啲人呢係有個人呢係唱呢首歌嘅？冇錯啦，就係叫羅先生。好啦，我而家就開始唱啦。記住，呢個係我自己傳，呢首歌係由我，即係第一次係綠袖子嚟嘅，第二次係羅先生自己親自改嘅。第3次就到我啦，就係迎接南港島線西段嘅來臨。西港島線一通車，我真係好開心。西港島線通車啦，我真係好開心。通車真係好開心，通車真係好開心，通車真係好開心。西港島線通車，嗱，呢首就係我自己親手嘅，係為咗2026年即係下年嘅南港島線西段。我頭先首歌入邊嗰個西港島線唔係港島線嘅西港島線喎，係南，我所講嘅南，佢嘅簡稱嚟嘅啫。如果我講西港島線呢，大家好混亂嘅，即係以為係堅尼地城到上環嗰段，唔係，係來回由港大去到黃竹坑嗰段，佢係由香港大學，仲有去到黃竹坑噶啦，因為我未搭過嘅。咁呢，其實呢，我有3首歌嘅，一首就係啱先嗰首，第2首古洞站嘅啟用，我哋真係好開心。古洞啟用，古洞啟用，古洞啟用，我哋真開心。古洞真係好開心，北都真係好開心。有一個車站去 support， 佢哋真係好開心。我哋唔使去落馬就，如果去古洞深圳，咁樣羅湖就唔使存在。
好啦，第3首歌就係東涌線延線。東涌線延線真係開心，東涌線好開心，東涌線真係好開心，又可以多幾個車站，咁樣真係好開心。東鐵線延線真係開心，東鐵線延線開心，東涌線延線真係開心。好，頭先呢，頭先我點啊？你唱得好靚啊，好聽喎！出邊頭先呢，喂，入邊有榴蓮啊，食埋榴蓮先出嚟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咁呢，頭先呢，我哋呢，就呢，我頭先唔小心呢，就係將，因為好多人呢，就將東涌線同埋東鐵線就撈亂咗，我話想糾正翻。東鐵線呢，就係響西北上嘅，東涌線呢，就衝落大嶼山嘅。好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個 channel， 時刻緊貼住最新嘅資訊。我今次一定要有15個 likes。我預告定下一集我哋係，可能係我呢個12月都係拍幾條就算㗎啦。咪拍今次拍一個就得啦，因為呢我之前呢已經 book 咗呢，仲有一個，不過係第2啲噶啦，係啦，我嚟拍，到陣時呢我哋呢就會呢係會影食 buffet。跟住呢，遲啲呢，我農曆新年假期嗰陣呢，我哋呢就會行晒98個車站嘅，真係好似 Rio 啊、米爺師傅啊，好似嗰啲咁樣噶啦。我呢都係，其實跟住呢，我預告定，如果我抽得中，我會帶你哋新加坡，我會帶你哋觀眾去新加坡。咁呢，我哋係啦，咁呢，我哋呢就而家呢一個 moment 就真係要 end 啦，因為呢。我已經呢講嘅超級之啦，我唔想拍，但係就咁樣講好辛苦咯，真係，係咯，就係咁咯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